今日開學啦！我今朝一打開啲新聞咧，好多都係講緊學生壓力爆煲。其實一直以嚟都係㗎啦。我記得我4年班嘅時候都未搞得掂，已經要學5年班嘅嘢。5年班追6年班，6年班追中一，中一追，到最後點啊？追唔上咯，搞唔掂咯。我相信而家嘅情況只會更甚。尤其是好多家長咧係為咗佢哋小朋友張沙紙想靚啲入到心儀個學校，而叫佢哋學好多唔同種類嘅興趣班，而最重要嘅咧係呢啲都唔係小朋友真正想學嘅嘢，連佢哋唯一嘅興趣都被剝削埋。你試諗下，其實我哋而家出嚟做嘢，好多嘢都已經唔係好願意㗎啦。嗱，我假設你係唔中意跑馬，但係每一個星期都叫你去跑馬應酬，你高唔高興？我假設你係好唔中意飲酒嘅，叫你每一晚都要出去飲酒應酬，你咪又係強顏歡笑？就算有一支幾萬蚊嘅紅酒俾你試，你都未必想試啦，係咪？我就未試過啦。咁所以當小朋友仲細有機會嘅時候，其實係咪可以俾翻個選擇權佢咧？嗱，我知道一定有一個好大嘅矛盾位喺度，因為手心係學業，手背係快樂，我點樣攞個秤去稱佢咧？咁但係當你問到我嘅時候，小朋友嘅身心發展健康一定係大過天。我覺得係冇可能攞小朋友20年唔愉快嘅童年，只係去換取第日大個可以揾到一份穩定嘅工作。乜人生唔係應該每一日都活得開開心心嘅咩？尤其喺而家呢個社會對新事物咧，都唔係有好高嘅接受性嘅時候，我哋可唔可以喺裏邊一啲鬧隙揾翻啲空間出嚟，俾佢哋做翻佢哋中意做嘅嘢咧？如果興趣班真心中意嘅，你可以去學古典鋼琴；如果唔係，都可以學 keyboard 㗎。你可以繼續去學芭蕾舞，但係你都可以跳 K-pop 㗎。我中意去打鼓，我都可以 beatbox 嘅啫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可唔可以俾多啲機會佢哋做一啲佢哋想做嘅嘢咧？起碼到佢哋真係有壓力嘅時候，佢哋都會願意同家長去傾訴。其實健康咧係好緊要。當我哋有健康嘅時候，我哋自然就會面對更加多嘅問題。因為當一個人失去咗健康嘅時候咧，佢嘅一生只係會剩翻一個問題要去解決。所以家長們，我哋一齊努力。